Hello，咁歡迎大家咧又收睇呢個驚 Win Pay 地帶啦。嗱，咁就嚟開跑咧，長話短説啦。嗱，咁拎擺喺下面嘅，大家記得報名啦。咁因為遲開咧，咁所以都去到第5場咧先可以截止噶啦。咁大家可以咧睇住個場地形勢，跟住先至咩啊？先至去諗究竟揀邊幾隻馬好。咁記得填 form 咧可以重複 submit 嘅。咁所以咧就睇翻時間啦，唔好開咗跑先 submit 啦。咁我對到時間咧，唔好俾我捉到你咧出貓啦。好啦，咁跟住咧今次咧都講下俾大家聽咧，究竟我嗰個揀法會係咩啦？咁大家咧會喺嗰個ranking 個圖表嗰度咧，如果之前仲有 link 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睇到嘅。咁我就會喺嗰啲 link 嗰度咧講俾大家聽。今場咧我係揀咗第6同第9場㗎。咁上次揀千杯不醉同埋另一隻即係我比較有信心嘅即係嗰隻叫做文明復星咁結果跑2、3名啊，咁冇辦法啦咁但係2、3名都起碼有個冷位置 Q 先115蚊，咪又贏到700幾㗎啦。咁有時我哋同大家講就係你玩 Game Win Pay 咧你最緊要知道就係你揀嗰啲馬有冇贏面先，第二就係咩啊？佢容唔容易走入3甲，咁呢樣嘢都好緊要嘅喎。嗱，咁今次咧我揀咗6場嘅5同11，同埋尾場嘅九場啦，即係第9場谷草啦，就1同6㗎，咁大家都要記住啦。咁6場5同11係咩馬嚟嘅咧？咪即刻帶大家睇下咯嚇。咁6場嘅5同11咧，當然係3T 場次啦。咁揀咗一檔嘅咩咩怪咩咩怪咧，其實依家個分已經低過贏馬嗰陣1截㗎啦。咁當然熱咗身之後咧，上次12檔嗰啲唔好入佢數啦，黐線嘅咩咩怪留後梗係輸啦。大家記唔記得佢以前點贏㗎？唔記得唔緊要，有3甲俾你撳嘅，望下人哋跑咩輕鬆彈甩㗎52分孭緊128磅點啊？彈甩2個馬位，雖然贏嗰啲馬好渣嘅，咩大利好運多彩多姿，大利好運落5班先贏嘅，多彩多姿都未開齋，咁所以唔係好叻，但係彈甩就係彈甩㗎啦，贏就係贏你話佢慢步速2檔黐住條欄點都好咁韁繩脫手你又唔計嘅咩？咁同埋人哋唔會進步嘅咁你都要計嘅嘛呢啲。咁所以我話其實都冇所謂嘅，呢個第一。第二就係佢之後有再一次係3班都入 Q 咧，呢啲係貨真價實。就算佢真係賺慢步速，都有對手㗎跟前都有賺慢步速，唔係得佢一隻㗎嘛咁所以進步騰飛嗰啲英勇快車之後都贏啦喺3班，所以佢又係有質素㗎呢啲馬冇漏咗佢啦。咁依家喺4班減到51分。咁低，梗係試下啦！一檔斯蘭嘅上名率咁高，呢啲馬係超值㗎。想同你講，齋 win 都得㗎，即係你咪唔好贏咯。我唔信一啲健康冇乜問題嘅馬，係傷患假嘅。點解啊？表現難以接受啫嘛，有咩傷患啫？黐線嘅所以呢啲我唔會保批嘅，唔 win 咪下次咯。總有次贏嘅，唔通追到佢退役都未贏咩？唔緊要㗎，我又唔會買得多嘅，係咪先？齋 win 唔使輸批先所以呢啲直接買 win 就得㗎啦。咁另外咧。配腳咧，當然揀下葉楚航嗰啲冷門啦。轉咗倉之後，呢隻電玩精英咧，偉達唔玩啫。葉楚航話等我嚟，你有分你唔搏啦。咁將呢隻咧3 win 喺海外咁犀利賽績嘅馬咧，雖然係有啲傷患嘅跟腱受傷。咁見到葉楚航咧，最近將呢隻馬咧操功夫開始轉難熱咗幾場身減埋分之後咧，小心啲落到射程範圍咧就可以搏噶啦。上次1650我都試下噶啦，賭馬集團唔信啊嘛，唔緊要，今次葉楚航縮落1200咧，你更加唔信。戴個眼罩咧都有10幾倍喎，幾好分啊！咁所以咧5搭11呢條 Q 咧或者位置 Q 咧，我一定買嘅。另外就係咩5號 win 一定要買啲啦咁11號 win 會唔會咧？少少咯 ，win pay 咯，可能買咁都得嘅。咁6場嘅5同11啦。咁至於9場嘅1同6咧係咩嚟嘅咧？咁當然我哋上次攞個羅嚟收錢落咗飛都要3.2倍當然我哋上下射咗孖寶嘅。雖然我話條孖寶咧至尊貴寶都幾熱梁家俊500 win 之後嗰隻朝醒我哋細注中嘅啫呢啲。咁但係我會話。其實都幾好分㗎即係你睇正獎安維獎咧第7號孖寶細注嘅我哋中正獎大注嘅中咗安維獎，咁我冇計嘅我夠想朝醒贏啦，咁但係朝醒唔贏咧有500蚊250蚊到冇嘅安維獎你都未輸咁咪就當買翻輕功猛男咯，輕功猛男都冇50幾蚊㗎咁所以你係賺咗㗎啦咁另外就係排序上呢個即係段速咧，我話輕功猛男贏嗰個時間咧，其實好靚嘅當日即係前快後快，冇花冇假。當然你要消化升班咧，咩少8磅大步速變快呢個情況，佢計究竟抵唔抵受得到咧？咁睇下霍宏升點騎咯另外啦，
咁啊，天星雖然都勁，仲要排一檔添啊，仲要一出就贏呢個路程，但係你睇下佢贏半個馬位，贏咩啊？凱旋星嘅嗱，雖然我唔係，我後面有連冠王係勁，但係你係賺慢步速贏連冠王，喂，你依家加咗11磅，加7分加11磅係咩啊？我哋叫蝕分榜嚟嘅呢啲啊，即係加多咗磅嘅，比你實際加嘅分啊。當然評分區域移動咗，所以會咁咯。俾翻個一檔你冇用嘅喎啊，咁即係上次你其實雖然走外碟啫，咁但係都唔代表你走一碟就可以慳翻個11磅㗎，係咪先？你進步還進步，有冇慢步速俾你係一個問題啊？人哋嗰啲凱旋星渣啲嘅，呢場有輕功猛男，有嘉樂6區嗰啲，人哋幾 win 㗎啦呢個路程，證明覺得仲要啱罰停賽都贏完啊，咁所以你話佢係咪抵消唔到個加分呢？我會話都未必㗎。你又加11磅，嘉樂龍區加11磅，喂，人哋起碼真係贏天外迎天先啦。我想講就係天外迎天呢個對手呢，已經係2 win 3 Q 㗎啦，喺同程咋，我唔係講其他路程，其他路程有5 win 添，仲多啲嘅。即係我話呢組嘅對手呢，比較強啲咯。啊，大家都加11磅。我冇蝕你幾多㗎咋啊，所以我會話，就算真係開天星贏，唉，你咪贏咯潘頓啊！我就算16條位置 Q 都好分過你條 Q 㗎啦啊，咁所以我喺遊戲上我當然會咁玩啦啊，同埋嘉樂龍區你夠唔夠啱講佢輸硬啊？啊，你都唔敢講啊，係咪先？最多你睇唔起賀賢啫，但我睇得起嘅 OK， 因為點解？操練你仲係咧啊喺呢個從化咧跑山度日子啊，咁即係咩啊？仲可以信多你一次，而且隻馬咧。啊，體重仲要增加添，喂，跑完山大隻咗，咁點解唔要啊？係咪先？啊，咁所以揀咗1同6呢兩匹咧，就希望咧可以即係中得到，咁啊揀咗6場嘅51，9場嘅16嚇，咁記得啦，喺開跑前第5場開跑前，即係跑一半之後咧，你都仲可以submit你嘅form 嘅，咁大家記得連結喺下面嚇。好啦，咁啊雖然係有觀眾話可唔可以早啲，我都盡量早噶啦，咁啊盡快處理，我真係太多嘢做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原來咁禮物一定會送翻俾大家嘅，放心咁大家繼續努力填方留翻個言咁就 OK 噶啦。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一陣直播再見，拜拜。